咁樣咁多個之中啊，你覺得係天花板啊最勁嘅一件天事情？花板嗰隻梗係大滿嗰度咯，大滿嗰隻墳墓隔離嗰度。OK，點樣嘅個仔？開始我同我朋友去嗰度直播嘅，即係靈探個懵啦。講題外話嚟講啊，其實墳墓我哋都見到好多嘢嘅。例如咩嘢？例如我哋去到嘅時候，見到嗰啲新嘅墓碑係咪？嗯，嗰副棺材係唔見咗嘅，吓，一個窿喺嗰度嘅，即係有人盜墓啊？冇錯。咁都可以盜啊？即係點解去挖棺材呢？可能陪葬品有靚嘢咯，可能金器嗰啲啊。哎呦，咁折墮啊！跟住有時你見到啲棺材響路邊嗰度嘅，佢係巨到碎晒嘅啊！你都仲見到啲陪葬品啊、衫褲啊、假牙都有啊。哇，咁樣你哋如果有先人喺嗰度嘅話，就會小心一啲係啊，咯。嗰笪位唔止一個幾個添嘛。OK，呢個係真實事件。咁樣靈異事件咧有遇過。OK，我哋行完嗰個墳墓海之後，我朋友呢就喺吉隆坡落嚟嘅，佢就同我嚟呢度探靈啦，跟住就諗住翻 hotel 嗰度傾下偈啊，講下啲鬼故咁樣樣嘅。OK，跟住我哋三個嘛，我第一個朋友入開房之後去開門，到第二個入嘅時候係咪？我又聽到一個阿婆，佢講咩？講靚仔咁樣樣嘅，我就以為佢嗌我前面嗰個，我覺得咁奇怪，咩我前面嗰個人唔睬佢嘅。我問佢Andy，啊咩事啊你？跟住佢又講我迷失咗路啊，我唔知點樣翻去啊。我講你住邊間房嘅？佢又講我唔知道喎，我翻唔到去，我唔知點樣翻去啊。我就叫佢揾 reception 啦，佢又同我講 reception 咩新咁樣樣。OK，我好奇佢應該唔識聽英文啦，我就諗到，跟住我指示出邊，我講櫃台嗰度啊，你過去揾下睇。跟住我啲朋友就好奇啊，佢入嚟嘅時候冇見到人噶嘛，佢好奇我同邊個講嘢，佢咪衝出去咯。佢仲攞住嗰隻錄影機嘅，佢衝出去嘅時候後尾佢又見到我同空氣講嘢啊，但係你朋友見唔到，咁樣就係靈體咯。靈體咯。我本來我係唔知道靈體嘅，我朋友一衝出去問我，佢影住我講：喂，你同邊個講嘢啊？嗰時我知道自己賴咗嘢啊！嗰時我即刻心跳加速啊！咁嗰個阿婆係咩特徵嘅？有咩？我見到個阿婆係好實體，直頭係人咁樣樣啊！佢嘅衫係我好記得嘅係藍色咁樣樣嘅， OK，係嗰次我哋舊擺嗰啲馬姐嗰啲衫咁樣嘅，咁你見到阿婆嘅有唔有血色啊？嗰啲啊，全部都係裸啊！完全係人咁樣樣嘅，係比較暗啲啊！哇，咁我都幾猛下喎！猛啊！我直頭飆晒冷汗咯！我一入到房嘅時候，飆冷汗飆到好緊要嘅時候，嚇我辣到啊！未試過我打靶見到咁清楚嘅啫。過後咧，佢有隔周，你冇做，過後就冇隔焦我啦，都冇見過啦，都就冇事發生咗啦。冇事發生咗啦。哦，咁我好彩啊！係喎，真係好彩喎，好彩冇跟住我。